你知唔知你每次咧見到我講第一句説話係乜嘢？大家估下。你唔知你做過我好識啊？就係啦，就係咧，佢每次都會同我講 How are you？ 但係咧，因為我唔知點樣覆佢好咧，所以我都會講 I'm fine, thank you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因為你嗰陣時即係參加呢個比賽咧，嗰個係一個節目啊。而家你嗰陣時16歲，15？唔記得咗。係，總之好細個。然後你要企上嗰個台，面對咁多可以同埋當然一把天使聲，所以我大家都好期待聽佢唱歌，right？ 好期待見到你去飛得遠啲啊！其實呢首歌我好想，即係無論係之前自己嘅比賽或者係電視嘅比賽，我已經好想唱。係嗰個其他嘢嘅，係。所以今次可能唱到俾大家聽，仲要同你合唱。開心好開心。I love you, thank you, I love you too。俾掌聲你支持。好，唱歌俾我哋聽啊！喂，好，唱呢首新歌。好，我記得我睇過。Thank you。